呢一間二龍山嘅原木風裝修係現時二龍山入邊嚟講4房拐3房為數唔多裝得比較好嘅一間。呢一間咧亦都係全新裝修，仲係東南向嘅，東南朝向，電梯26樓，7米嘅大陽台。呢一間係屬於大橫廳嘅裝修嚟嘅。全新嘅裝修，房產證面積126平方嘅，使用面積達到咗130幾平方嘅。你睇下佢咧，唔單止有大橫廳，仲有大廚房嘅，所以嘅話喺呢度煮飯嘅話係比較舒服嘅。而且嚟講，整間屋咧入嚟嘅感覺就係比較依家多人中意嘅款式嚟噶啦，現代嘅原木風嘅，我覺得。整間屋嘅缺點就係呢一張台啦，呢一張台比較短嘅，如果係我買咗嘅話呢，我一定要換咗呢一張台嘅。咁啊睇翻佢嘅公共洗手間個設計都係屬於奶油風格嘅。3間房嚟講呢，業主3間房都裝上咗衣櫃嘅，另外2間房呢亦都裝埋床嘅。主人房呢係一個大套間嚟嘅。4房拐3房嘅戶型，所以嘅話，如果少人住嘅朋友咧，呢一個戶型咧，確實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如果話你想睇呢一間房更多詳細嘅信息，我哋嚟傾下啦。呢一間屋126平方嘅4房拐3房，屬於原木風格嘅裝修，清清爽爽，亦都係現時比較多人中意噶啦。如果話我哋係洋房嘅話，呢啲咁嘅房呢，無論你點樣放家私電器，點樣買家私擺設呢，都唔會差嘅。因為呢，佢個裝修呢係屬於百搭嘅風格嚟嘅。如果你係對呢一間電梯高層東南向嘅4房拐3房感興趣嘅話，中意大橫廳嘅朋友，又中意大廚房嘅，你不妨嚟睇呢一間啦，110幾萬，而且咧係誠心出售，價錢仲可以傾嘅喎。更多詳細嘅資訊，你嚟聯繫大房了解啦。